第15章，電梯入面嘅失控同夢境深處嘅初讚。藥效徹底沉澱落去，意識好似啲碎片咁砌返埋一齊。我腦海入面浮現嘅，全部都係嗰段通往頂樓總統套房嘅電梯時光。鏡場凍冰冰，映照住我哋兩個狼狽嘅樣。空氣入面嗰種甜膩嘅麝香味同電梯嘅嗡嗡聲交織埋一齊，壓到人透唔過氣。參勉話已喺蹺雙壁度，禮服條肩帶跌咗落半邊膊頭，塊面同肌膚紅當當，起伏好似波浪咁，呼吸聲細碎又滑抑，就好似風箱拉到盡嗰下瀕死嘅聲音。佢仰起頭嗰陣，條天鵝頸崩出一條好脆弱嘅弧線，嗰種脆弱感反而勾得人心癢難耐。我撐喺佢耳邊，件西裝外套早就唔知跌咗去邊，恤衫領口扯開咗，鎖骨位滾燙，汗珠滴落佢鎖骨窩，竟然燙到佢成個人震咗一震。喂，咪喐！我低聲敲住，把聲入面包住最後一絲隱忍。理智喺藥效嘅灼燒下已經剩返無幾，但我依然喺度忍。鏡入面嘅倒影充滿色氣，佢眼神渙散，好似醉咗咁，雙唇紅腫，好似火熟透咗嘅水蜜桃，引誘人犯罪。而我嗰對慣常帶住笑意嘅桃花眼，而家滿紅筋，深邃得好似黑洞，將佢嘅身影完全吞噬。好熱啊，嘉慧，我好熱啊！佢攀上我胸膛，指尖隔住件衫，抓撓住我繃緊嘅肌肉，哀求嘅聲音好似利刃咁劈開我最後嘅防線。叮！電梯門開嗰一下，我即刻再無顧忌，將佢橫抱而起，衝向走廊盡頭嗰間套房。地毯食咗腳步聲，淨係得我急促嘅呼吸聲喺空蕩蕩嘅走廊回響。房門被撞開又大力閂埋，砰一聲巨響，隔絕咗成個世界，將佢掟上張軟到不可思議嘅大床，床墊深陷落去，發出悶響。佢就好似蝴蝶飛入蜘蛛網，無力咁喐動。我犧牲壓落去，雙膝陷喺床褥度，俯視住身下嘅獵物。喂，望住我。佢好辛苦咁睜開眼，喺佢重影嘅視線入面，我喺佢認知入面一定係發緊夢。唯有喺夢入面，高傲嘅赤家偉先至會用嗰種想將人拆骨入腹嘅眼神望住佢。唯有喺夢入面，佢先至咁放肆咁渴望我嘅觸碰。你係發夢嗰個怪物啊！佢傻更更咁笑，勾住我條領帶拉近，指尖微微震。我低就一聲，個吻好似風暴咁襲擊落去，唇舌滾燙咁撬開佢嘅齒關，掃蕩佢口入面嘅空氣同津液。濕漉漉嘅親吻聲喺寂靜中特別清晰。佢缺氧咁纏住我個頸，回應得好笨拙，但係又好熱烈。藥效吹動下，身體敏感異常。我件恤衫嘅紐好似火星咁燙到佢指尖發震。脫咗佢，好礙事啊！佢摸索住啲紐，含糊咁抱怨。我低笑帶點癲，且甩件恤衫掟落地，精壯嘅上身暴露出嚟。肌肉隨住呼吸起伏，力量咁就好似束緊勢嘅猛獸。我俯身勾住佢件禮服嘅拉，慢慢咁拉落去。知啦，綢緞滑落嘅聲音好刺耳，雪白嘅胴體同蕾絲內衣顯露出嚟。月光好似鍍咗層銀。我喉核劇烈咁喐動，眼神暗審如墨。佢嘅身體就好似一件被造物主精心雕琢嘅藝術品，肌膚雪白，喺月光下泛住珍珠咁嘅光澤，每一寸曲線都好似被神用黃金比例優勒過。禮服滑落嘅地方，鎖骨勾陷好似蝴蝶翼，再落去係起伏嘅胸脯，飽滿得好似新剝殼嘅荔枝，白裏透紅。頂端嗰點櫻粉色喺月光下微微震，引人想俯身去摘。腰肢纖細過柳枝，但係柔韌之中藏住力量。隨住急速嘅呼吸微微起伏，
好似隨時會化身做靈蛇咁纏繞上嚟。平坦嘅小腹落去，圓潤嘅胯部線條自然延伸，對腿修長不直，肌膚好似凝脂咁光滑，喺床單嘅皺褶之間若隱若現，每屈動一下都好似喺度無聲咁邀請。嗰具雪白身軀喺凌亂嘅床榻之間舒展，就好似一朵喺暗夜綻放嘅幽曇花，散發住致命嘅誘惑，勾到我喉頭屈動，瞳孔收縮，體內最後一絲理智差啲被燒到乾乾淨淨。喂，你真係好靚，靚到令我想犯罪。我喃喃咁講，吻上佢嘅鎖骨，一路點燃火焰，指尖探入內衣，粗糙嘅指腹摩挲住柔嫩嘅肌膚，佢好似觸電咁弓起身，羞恥咁嬌聲呻吟。啊，嘉慧！我喺佢耳邊低語，叫我咩啊？再叫一聲。舌尖舔過佢耳垂，佢意亂情迷咁找床單，指甲好似要合斷咁。嘉慧，好嘉慧，我要啊，我想要啊。空洞嘅地方急需填滿，我褪去最後嘅屏障，滾燙嘅部位抵住濕人嗰陣，我哋兩個都震嘆息。喂，我係邊個啊？最後確認，我額角青筋暴起，汗珠滴落佢胸口，佢迷迷蒙蒙咁喊：你係我個夢啊，唔好醒啊！呢句說話變成咗赦免令。原來你以為喺度發夢？我亦都淪陷，發夢先可以同女神共赴雲雨啊嘛！我低哮一聲，挺身進入，佢慘叫一聲，撕裂空氣。啊！初次嘅疼痛尖銳又真實，指甲喺我膊頭度找出一道道血痕，哭喊住推佢。痛啊！好痛啊！我強忍住唔好失控，停低個動作，問走佢啲眼淚，耍咁安撫。乖，唔好喐，放鬆啲。對唔住，我輕啲㗎，俾啲時間我。溫柔咁吻佢個嘴安撫，脹滿咁慢慢取代咗疼痛。佢就好似暴風雨入面嘅小船，隨住我嘅節奏顛簸，指尖喺我背脊找到滿紅痕。動作由慢變快，撞擊聲就好似靈魂嘅鼓點。喂，我愛你啊，好愛你啊！我瘋狂咁告白，喊住嘶哮，唔好離開我，唔好拒絕我。弱效放大咗感官，佢就好似一朵喺烈火中綻放嘅花，花瓣燒焦咗，花樣完全暴露。啊，嘉慧，嘉慧！佢哭喊住纏住我個腰，劇烈嗰陣抱住嗰條細腰，竟然摸到滿緊繃嘅肌肉，鎖得更深。唔好停啊！求你唔好停啊！嗰晚個吻我好鍾意啊！唔好忍啊！佢塊面紅當當帶住騷氣，眼神迷離誘惑，又好似渴求憐惜。此刻佢已經唔係影后，只係一個渴望被愛嘅女人。我被呢種刺激搞到瘋狂，抱起佢對腿折疊，更深更狠咁有野性肆無忌憚，腰肢結實咁擺動，佢高亢咁尖叫，身體痙攣，眼前白光炸裂。我隨住佢一齊衝上巔峰，低哮釋放晒所有熱情同愛。房入面淨係得呼吸聲交織，口水聲此起彼落，癱軟喺佢身上，汗水黏住我哋兩個。我側身將佢摟入懷，喺額頭度落個吻。瞓啦，喂，醒反，一切都會好煩。佢呻咗兩下，揾個舒服嘅姿勢，閉埋眼，迷迷糊糊咁講：晚安，嘉慧。聽日夢醒咗，你仲喺唔喺度啊？我身體僵咗一僵，凝視住佢瞓住嘅樣，愛意濃稠。喺度。只要你願意，我一直都會喺度。如果唔係發夢就更好啦。我吻走佢眉心嘅川字紋，撫平啲就痕。佢眼角嗰粒淚痣點解會咁真實？
窗外雨聲淅瀝瀝咁敲打玻璃，我抱住佢，聽住心跳聲慢慢穩定，最後一齊進入夢鄉。我反去之前嗰場戲，當時只係假洞房，點估到喺夢境之中。